大家好啊！注意漫步出沒，仲有米奇仔。今次咧，我要做一個創舉喎，我要跨越1000公里去廣西嗰度自駕遊。沿途咧就會停幾個站玩啦。你哋去過未呢？想唔想去呢？快啲跟我一齊嚟啦！由我屋企惠陽大亞灣出發，一直去到越南嘅邊境啊！出發啦！你嘅免費訂閱同點讚就可以俾我鼓勵，睇晒啲廣告就可以贊助我嘅頻道啦。第一站就嚟咗開平，由我屋企即係惠陽嗰度咧嚟到呢度咧就要220公里啊，差唔多3個小時嘅車程。咁我琴日咧就其實係去深圳玩咗先，再嚟嘅。咁啊一早嚟到咧，就首先嚟咗呢個商場和悅匯道醫下肚先。呢個商場咧有3層樓高，就唔算係話好大嘅。頭先就喺呢間蒙自園嗰度食咗個米線啦。周邊嘅環境呢度算多高樓大廈，亦都算旺㗎啦。因為頭先揸車嚟，一入到開平咧，嗰啲全部都係一啲好舊嘅民房。開平嘅特色咧就係有好多碉樓。咁呢度有好多景點都係睇碉樓嘅，我就揀咗自力村啦，因為呢個係最大嘅碉樓群啦。呢度亦都係世界文化遺產，總共有15座保存得好好嘅碉樓啊。門票淨係自力村就係78蚊，咁佢有其他嘅聯票嘅。都有導賞講解，咁啊睇下個收費啦。有半票嘅，就係18歲以下同埋60歲以上。呢度係5A 級景區，呢度就有個地圖，面積都唔細㗎。碉樓就分散喺各個地點。鴉片戰爭之後，啲村民為咗謀生，就紛紛去海外度打工啦。賺到錢就梗係匯錢返嚟起大屋啦。佢哋甚至咧將喺外國嗰啲建築材料啊運返嚟呢度起啊。咁呢度咧嘅碉樓大多數咧係建於1917年至到1948年嘅。咁所以呢度嘅建築風格咧真係中西合璧啊！所以就被譽為世界建築藝術博物館啊！呢度亦都係世界文化遺產嚟嘅喎。咁呢度啲樓起到咁靚，就梗係引起啲賊嘅注意啦。所以呢度啲樓咧起到除咗係可以適宜居住之外咧，仲係起得非常之堅固嘅。佢咧一定要防盜、防匪、防洪水啊！甚至咧有瞭望台嘅喎。咁喺眾多嘅碉樓入邊咧，呢個鑽石樓就係最具名氣嘅。鑽石樓係最精美嘅一座，樓高5層，頂部係有6角琉璃瓦涼亭。喺1925年由美國華僑起嘅。個門口已經好靚啦，下就係個廚房啦。有呢啲灶頭就以前啲人燒柴啊。咁嗰邊咧，而家就愛嚟買一啲紀念品嘅。呢邊咧就並唔係主流嚟嘅，隔離呢一度咧先至係主流，可以行上去啦。入到嚟就係屋主嗰啲畫像啊，保留返以前嗰啲家私。呢邊就係有梳妝台啊，係睡房嚟嘅。哇！啲玻璃窗好靚喎，另外仲有個房，呢個就應該係雜物房啦。2樓，哇！呢度好骨子喎，都有個廚房噶喎。
呢個屬於小廚房啦，唔係好大，即係好似有時我哋住幾層樓嘅嗰啲村屋，可能樓上都要整個小廚房，擺下雪櫃啊，方便攞嘢食啦，唔使騰嚟騰去。呢個係個睡房，但係留意下張床，哇，好靚喎！嗰啲雕花。如果以前咧，呢啲家私都真係算係名貴嘅家私啊！呢度係有啲似書房啦。一邊咧又係一個睡房。哇！嗰個梳妝台真係好有品味啊！嗱，你睇下嗰啲家私真係好靚㗎。啲樓梯咧係勁斜啊！一邊上一邊落啊，都好逼啊！因為條樓梯咧都唔係好闊嘅啫。3樓都係有一個小廚房㗎喎。每一層都有相同嘅廚房。跟住隔離咧就係一個睡房啦。睇下啲家私咧，就真係冇頭先樓下咁靚啦。另外一間睡房都係普通裝修啦。大房啊，又係有梳妝台啊、床啊、櫃啊。但係嗰個風格就比較簡樸一啲啦。呢度共有4個房，一個大廳，一個廚房。咁呢度窗外嘅景色好靚㗎。4樓呢個就係書房喎。睇個客廳咧，呢度就比較西式一啲啦，啲家私。哇，你睇下，仲有個留聲機。哇，呢個係張凳仔係咩咧 ？BB 凳。另外一個房，見到有個雀籠喎。以前啲人好中意玩雀仔啊嘛，都係有錢嘅表現嚟㗎。另外一間房，嗰張床就係比較西式㗎啦。跟住佢啲家私，呢個咧就係主人家嘅雕像啊。5樓咧就係一個神位啦，跟住呢度咧就有個陽台啊。燒炮仗，哇！呢度望出去咧，個景好靚啊！呢度個園區咧都打理得好好嘅，好乾淨啦，好翠綠啊！呢度就行上天台，條梯又斜又窄，所以咧要排隊輪候啊，單程路。呢度就係六角形嗰個亭啊！而家就企喺最高位咧，睇到周邊嗰啲嘅碉樓啊！咁呢度咧唔係個個碉樓都可以行入去嘅喎，例如呢幾個咧就唔行得入去㗎。雲幻樓入到嚟，首先有個好大嘅花園，建築風格就冇頭先鑽石樓嗰邊咁精美啊！呢間唔入得去睇㗎。咁我哋行完呢個智力村呢，就去2個免費嘅景點啦。嗰度好近嘅啫喎，咁我就選擇行路去啊。因為呢去旅行呢，就要慢慢細意睇下當地沿途嘅風光啊。智力村出邊呢有好大片農田啊，而家冬天已經翻咗土啦。如果大家夏天嚟呢，就會見到好靚嘅田園景色啊。咁沿途呢嗰啲樓呢都好有特色㗎喎。嗱，呢個都係碉樓嘅模樣啊。
咁呢啲就係民房啦。行咗10分鐘咧，就嚟到祖澤村啦。呢個咧係超過600年歷史嘅古村啊！呢度嘅特色就係大家睇下，佢個倒影影喺嗰個池水上邊咧，係一個完美嘅倒影嚟㗎，好似一個鏡咁樣啊！無論近睇、遠睇都係咁靚㗎。咁靚嘅美景啊！我同米奇仔就坐喺度慢慢欣賞啊！繼續行去下一個景點，行15分鐘，沿途呢嗰個環境我覺得好乾淨啊！地上邊呢一嚿垃圾都冇啊！咦，嗰個人喺度做咩呢？哦，原來佢喺度殺緊啲魚糧，喺度餵魚啊！沿途仲見到好多已經收割咗嘅稻米啊！呢度非常之多稻米田啊！呢度呢就寫住讓中國家庭得到健康嘅主糧。咁呢度係應該盛產稻米。天下糧倉收成嘅稻米就應該擺喺呢個天下糧倉入邊啦。天下糧倉呢度咧，總共有5個糧倉喎，係真係愛嚟儲糧嘅。佢係建於70年代。咁每一個糧倉咧，佢嘅直徑咧係6米，可以儲存12萬斤嘅糧食。大家諗下，10斤米可以食幾耐咧？咁呢度真係可以供應好多糧食俾好多人嘅。咁而家咧就冇用啦，咁就活化咗。變咗做咖啡店同埋書店。咖啡店佢啲咖啡都唔係好貴啊，同埋係養生嘅咖啡嚟㗎喎。例如呢個茯苓山藥百合啦，哇，樓底都係好高㗎，好開揚。咁呢度室內位置咧係有啲冷氣嘅。跟住隔離呢，就係書店啦，呢度已經係其中一個糧倉嚟嘅，好大個。呢度行入去啊，仲有好大地方行啊！5個糧倉呢，連貫在一起。嗱，第一個啦，2、3、4、5，沿途呢就有好多產品賣。當然有開平特色碉樓嘅雪櫃磁貼啦，可以將成個碉樓買返去㗎。嗱，48蚊啫，亦都可以買埋呢個天下糧倉，59蚊一個。4號嘅糧倉，好有書卷氣啊！呢度啊，呢本書我細個都睇過嘅《木偶奇遇記》啊，喺度竟然揾到童年嘅回憶啊！行到最入呢個係5號糧倉，呢個咧你就可以睇到真實嘅糧倉入邊有幾大啦，因為佢中間咧係冇任何擺設咧，因為呢度係會放藝術品噶嘛，哇，真係好大啊！咁而個高度咧，我目測有3、4層樓高咯。嘿！我見到咧，好多人都喺度影相啊！行咗2、3分鐘就嚟咗呢間煲仔飯啊！因為呢度出名咧係食黃鱔煲仔飯啊嘛，而且咧呢間係柴火啊！你睇下佢個廚房，哇，幾多柴，一煲煲喺度煲緊啦！
嗱，呢度啊煮緊啲汁，價錢啊非常之親民啊！我叫咗個黃鱔煲仔飯呢係20蚊，極之親民嘅裝修啊，有台有凳咁樣咯，乾淨。哇！今日啊全日啊都係戶外活動啊，又熱喎。哇！都好多黃鱔喎。嗱，呢個咧就係1人份嘅。嗱，個黃鱔咧好粗身嘅。個肉質都唔錯啊！咁因為咧佢好多醬油啊，咁咧唔會食到腥味嘅，都唔錯。佢個飯咧都係粒粒分明嘅喎。我中意食呢度個飯啊，佢唔會好腍啊，即係仲有啲嚼頭嘅，要咬下咁樣樣。哇！咁啊呢個真係抵食啊！好食。除咗個飯焦就唔係好得啦，因為佢有啲窿啦，食落去呢就有少少苦味。下一站同大家去北海，近海就當然有好多海鮮食啦，同埋呢度係鄰近越南，所以亦都有好多越南嘅美食啊！